歡迎嚟到我哋設計裝修 A 加 B，我係 designer Angus。喺之前咁多個節目之中呢，我介紹咗好多藝術室俾大家去認識啦。今日呢個就係我哋經常用嘅材料。OK， 呢間公司呢係我哋專用嘅公司。入到嚟呢度啦，咁我哋見到係右手邊同埋嗰個左手邊都有唔同嘅材料啦。左手邊呢係一個絲質嘅材料啦，你見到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顏色、唔同嘅 difference、唔同嘅花紋、唔同嘅 texture。呢一邊呢就係一啲土質類嘅，土質類咧即係一啲嘅自然嘅物料啦，可以做一啲仿石嘅效果啦、雲石嘅效果啦，甚至一啲好工業風嘅效果都做到嘅。另外呢啲物料呢，我哋可以用喺一個背景牆啦，仲可以做一啲浮雕嘅效果。佢係好硬淨嘅，你見到係唔會甩嘅，呢啲全部都係。同埋啲浮雕咧，我哋一塊塊佢嗰啲 artist 咧係逐個勾上去，再將啲紋就調出嚟嘅。你見到啲紋咧，全部都好特別，所以呢個材料係好正。我都希望可以喺你哋屋企嘅作品可以用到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喺度簡單介紹下呢個背景啦。咁呢間工藝室公司啦，咁佢咧有好多嘅材料嘅。差唔多成20幾隻咁樣嘅，咁唔同嘅材料咧，佢都可以做唔同嘅紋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嚟我哋個鋪頭嗰度咧，睇下啲材料有啲咩用處咯。好似呢個咁樣做到花紋啦，係啦，漸變色啦，一啲嘅印花嘅效果都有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個材料咧，原來都好正㗎喎，佢有個醫療級別嘅一啲嘅指數啦，所以用喺屋企咧係零甲醛嘅，大家都好放心咁使用啦。同埋一個有 ISO 9001嘅認證啦，同埋啲阻燃嘅。香港之外啦，其他國家都有用到啦，係歐洲啦、亞洲啦，甚至係東南亞嘅國家都有用啦，澳洲都有用啦。我會喺嗰個下邊留低一啲嘅資訊俾大家去認識下呢個牌子咁樣咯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係啦，歡迎大家同我見面啦。OK， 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撳鐘仔支持下我哋啦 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